我哋今次係呢個 Four Stages of Life，啱唔啱啊？即係點樣成長個階段啊？而家係咁啊，有冇特別問題想要講翻嘅？第幾個 chapter？揾同學答佢啊！第 seven 第7章。最後一個啦，係咪啊？第7已經。Carol 有冇問題啫？其實冇，因為其實佢4個階段咧，即係等於而家人生嘅現實啦。即係其實就所以好貼地咯。即係其實所以問題人生必定係經過呢4個噶啦。你細佬哥你學習嘅期，跟住就到一個你要去面對呢個社會，你去做嘢啊，真正你要去面對呢個社會，咁跟住你就會開始進入大年紀少少咧，你就要開始要放低一啲嘅所謂嘅執着啦。咁跟住又要去面對死亡。咁其實呢4樣嘢，人生就係咁噶啦。咁即係好容易噶咯喎。係啦，真係我自己覺得好容易理解咯，容易理解咯，可以咁講。OK， 好。你講晒啦。咁我哋嗱，因為咧呢個章節同上次嗰個咧有好多雷同嘅地方啦，我又唔覺你哋會有啲嘢係會要我 further explain。我會覺得我哋一般人都會比較上咗年紀，你都會有呢一個行為嘅轉移啦。第一就係話你比較容易啲 let go 某一啲嘢啦，let go 人哋嘅眼光啦，and then 你選擇情願做翻自己咯，因為你已經用咗你嘅前半生不停咁樣做好多嘢，就係為咗 fulfill 身邊嘅嗰把尺啊。咁你去到某一個年紀咧，即係你問我45歲 above，你開始覺得 all this 你繼續再做咧，第一身邊冇一樣嘢你係會，身邊冇人冇一件事會因為你而有一個改變嘅，你會見到呢件事。即係有時你會覺得啊，我咁樣做啊，邊個就會開心啦。或者我咁樣做咧，哪怕你話我咁我就會升職加薪，咁當你都做埋升職加薪啊，即係呢啲經歷都經歷晒之後咧，你會發覺最尾其實好似你 internally 你要 fulfill 都 fulfill 唔到你一啲好入邊嘅嘢，因為你有呢個經歷，所以你就好容易去到最尾個 stage 係話我可以好 let go 好自在咁樣去做我自己想要做嘅嘢。咁你問呢個過程係咪好容易？我覺得係因人而異嘅。有啲人20幾歲就已經去到呢個階段咧，就已經即係可以好 follow 個 life， 好 let go 咁樣啦。咁然後有啲我識嘅，可能佢就會係又唔係因為佢好 let go，我覺得佢係因為佢嘅係佢條命就係要咁，就佢係deliver peace to 人類嘅。咁所以20幾歲佢就已經可以出家，然後 follow the sky 俾佢俾咩俾佢啦。但有時一般我哋呢啲咁樣凡夫俗子咧，都要真係經歷晒咁多個 stage 之後咧，即係我哋廣東話就個人開始化就唔係話好厭世咁樣啊，啲嘢都唔改㗎啦咩，而係就話你開始做一啲嘢，你會去 let go 個 result， 因為你認清咗你自己，其實你有幾咁渺小，而係同埋就係話原來我唔使一定要出去 fulfill 出邊嘅嘢，去 fulfill 自己嘅入邊嘅。其實我本身就係一個 complete being。你問瑜伽個練習，你可以有幾複雜得幾複雜又得，你可以去到好簡單嘅都得。最簡單嘅就係你個 realization 就係話，
無論你想喺瑜伽想要達到嘅嗰樣嘢，其實原來你就已經係，只不過你唔知啫。OK，let's say 你話我要做瑜伽要有內在嘅 peacefulness， 其實你本身就已經係，只不過你 colour by other stuff。等你用瑜伽嘅練習過程去將嗰啲 other stuff 咧洗走佢又好，掹走佢又好，或者你睇得件事清楚啲，等你發現自己原來我其實就係咁原原本本嘅我。即係你可以好簡單去到咁樣去明白個瑜伽個過程，但係你咁個過程中間，你中意有幾多花式啊，有幾多轉碟又好，乜都好啦，我唔知你有咩花神啊。其實都係帶你去發現你本身係一個 complete being， 你冇缺乏㗎，即係好似我個 mind、我個 intelligence 或者一個我平時日常生活行使緊喺呢個世界入邊嘅每一個我以為嘅嗰樣嘢係我嘅嗰個我。咁通常我哋會簡稱嗰個係一個好細嘅我啦，小我啦。當你發現呢個小我只係幫你去行使喺呢個地球上面嘅啫，其實佢先會覺得自己係缺乏㗎。入邊嘅你自己其實就唔係一個咁樣嘅一嚿嘢嚟，係一個好完整嘅嘢。咁呢個就係你喺瑜伽入邊，無論係 Four Aims of Life 或者 Four Stages of Life，at the end 你要去 realize 嘅一件好簡單嘅事，但亦都for有啲人係可能走嗰日都唔發現，係啦。即係就算臨走嗰日，可能都會抱住好多怨恨啊，或者好多嘢我都仲未做啊，諸如此類啦。咁然後又或者會被過去嘅每一件事所牽帶住，或者將來我又好 worry 咁樣。咁然後你要有時冷靜啲，即係瑜伽乜嘢啊？瑜伽練完之後令到你個人冷靜啲 calm 啲，所以你見到成幅圖畫究竟發生緊咩事？即係一個人生呢一幅圖畫究竟發生緊咩事？即係你忙完未咧？幾時忙完咧？即係如果我成日講嘴邊都哎呀我好忙啊咁樣。雖然呢件事我哋喺香港社會個人都會掛喺嘴邊，咁問題有時我哋要問自己：你幾時先忙完嘅咧？你幾時即係我哋自己幾時？我食嗰啖飯真係一啖飯，我食到嗰啖飯嗰陣味，就唔係淨係爬落去然後吞咗落去啊！繼續扯啦咁樣，係咯。點樣樣？因為頭先我都有講話呢個章節同上一個章節都比較類似啦。咁上次我哋有講嘅嘢，上次我哋講過啲咩？我記得你上次呢個問題幾好，就係講個 freedom，yeah，then yeah，即係佢顧主喺呢個文章都有講，其實每一個成長嘅階段，我哋都有一個位需要去有唔同嘅 level of moksha，moksha 即係 deliberation。每一個階段，即係青少年有青少年自己去 realize，我細個阿爸阿媽乜嘢都俾我乜嘢都有。咁其實當佢慢慢長大嘅時候，佢知道就係當你同濟一齊嘅時候，嗰個處境並唔係咁樣，亦都冇人一定要就晒你。咁嗰個係一個好細嘅 moksha 嚟，即係你要 let go呢樣嘢，定係你好？我一定要全部人都中意我或者點樣樣，然後我就可能做好啲嘢去 please 人哋啊，送禮物俾朋友啊，成啊咁樣，就係想啲朋友好中意我咁樣，因為我好想人哋都好中意，好似屋企咁樣，諸如此類。又或者即係有啲小朋友唔同嘅小朋友有唔同嘅反應咧，當同濟俾唔同嘅嘢佢嘅時候，亦都有啲係本身 internally 佢可以好 strong， 佢唔會理人哋側邊係點。就算我著件衫唔係最靚，著對鞋都唔係名牌 ，I'm OK。但呢個就係嗰個小朋友、嗰個年青人需要有個 level of moksha。等去到大人嘅時候，又有另一個階段啦，即係慢慢去增加呢個 realization 嗰個明白，可以明白嗰個程度。
即係每一個 life stage 你都會有呢樣嘢發生緊，就唔係話我老嘅時候我先至會，我年紀有翻咁上下我先會知道我要 let go 嘅，我個人要化嘅咁樣，係每一個 age 每一個 stage 都有呢一個階段。OK。I think that's it for today 好嘛？定係你想有嘢我要補充？因為我又唔覺得今次呢一段嘢咧有啲 terms 你會唔知啊。哎呀，係咯，咁同埋喺呢個 four stages 嘅 life 啊嘛，Guruji成日都叫我哋再睇翻呢個 Yama Niyama 係乜東東啦，對自己嘅 discipline 同對呢個 community 呢個社會嘅永遠都係應該要有嘅 ethic 啦。好，下次就係 ethics universal 定係 personal？universal personal 呢個就係 Yama Niyama 啦，即係 Guruji成日都 stress 我哋要有嘅嘢啦。咁你問我，亦都係喺個瑜伽席上面最難做到嘅嘢嚟。我成日都唔明點解練所謂嘅練瑜伽一定要有 Yama 同埋 Niyama 咧？即係我係咪我一個壞人，我係一個衰人，我就唔可以練瑜伽咧？But Yama Niyama is not about 衰人定壞人。It's not about that。我睇咗先。即係你cleanliness 啦 ，let's say cleanliness，即係我要乾淨。你衰人壞人你都要乾淨啊！你唔會你衰人你唔使沖涼。你指乾淨，你唔會你指乾淨唔會話係個肉身嘅乾淨噶嘛？你梗係可以係個思想上個乾淨，係內心入邊嘅，即係唔係話表面。我成日洗手啊，我成日沖涼啊，嗰個乾淨噶嘛。我就話，如果我個思想我係唔好嘅，我成日都係即係你哋成日講，我個 ego 係好強嘅，咁我都可能我都可以練到好嘅瑜伽。即咁諗啦，凡人所諗法就係咁諗啦。嗱咁變咗就係話啦，你乜嘢叫做好嘅瑜伽先？即個腳翹都喺個頭後。係啦，市面上嘅睇法啦嚇。咁 market 上邊嘅睇法就係咁你即最緊要就係你係咪想要嗰隻瑜伽啦？不如講，我覺得呢樣嘢好 subjective 嘅，好個人。乜嘢叫做好嘅瑜伽？我去點樣睇睇學校個學生個 Yama Niyama， 睇廁所咪知咯。佢睇廁所嘅乾淨程度咪知咯。咁我咪知道學生喺個課室入邊學嘅嘢有冇 apply 到落佢哋嘅行為上邊。係啦，即係我只可以話阿 Long 咁多年咧係有進步嘅，都仲不過仲有好多空間。係咯，即係有時我哋未必每一個 moment 都會有個 cleaner 去洗廁所嘅時候，個廁所污糟嘅時候，咪即係我去洗嘅啫嘛，我去幫你抹嘅啫嘛。咁喺個過程裡面就係，點解你哋整到個廁所去到某一個程度，你又由得佢嘅咧？呢個就係 Yama Niyama。即係其實都可以講話嗰個人本身個自律性啦。所以我就係話啦，好同唔好，好人定壞人，好嘅瑜伽同埋唔好嘅，咁有冇唔好嘅瑜伽？I don't know。即係如果你個 check 乜嘢叫好嘅瑜伽，我個 check 嘅瑜伽就係睇一個人嘅生活行為，而唔會純粹淨係張席做緊啲咩。調翻轉，你喺張席上邊嘅做緊啲乜嘢，正正就反映你平時係點。Exactly。係啦，我直頭係直不楞咁樣搬上張席嗰度，只不過我哋唔覺自己係啫。咁但係通常 beginner 同埋即係我講得衰啲 Y1 嗰啲，都可能淨係講緊表面咯，即係張席上邊嘅嘢。如果 OK 冇所謂嘅，如果 beginners， 我成日都同你講 beginners， 佢唔 suppose 要 nail 呢啲嘢㗎。They supposed to come yoga and enjoy. Beginners，
如果你同我講你已經上咗10年啦，我做咗10幾年啦，你都同我講我做瑜伽為咗 enjoyment 嘅，其實你就會 give up 呢樣嘢㗎啦。如果你做嗰樣嘢嘅 intention 係為咗 enjoyment、peace， 好 feel so good， 大把嘢 feel so good 啦，使鬼嚟咩？如果你個 reason 只係 feel so good， 係咪？我唔相信有個人做過同一樣嘢10幾年，純粹為咗 feel so good。實可以，如果你純粹為感官享受嘅，你大把嘢可以取代啦。咁所以如果你10幾年之後，你個 reason of yoga is not 唔再係你初學嘅時候嗰個 reason。Internally is something else。either 你 aware 都唔 aware。Yama Niyama 係幫我哋內內外外咁樣見到自己嘅行為。我成日都講，就算你問我，我都覺得我自己 Yana Niyama 即係啱啱合格咁嗰隻嘅啫。即係啦，即有啲可能都唔合格。咁呢個就係你自己 internally 去俾自己嘅一個 guidance。我點樣可以再做一個好啲嘅自己，而唔係話我好過你啊！即係或者你話你話要隻腳翹到喺個頭後邊叫做到好好嘅瑜伽。喺個地鐵度見到阿婆冇位坐，你又唔會讓。咁咩嚟㗎？成件事唔 make sense 嘅喎。即係你對個生活入邊發雞盲嘅，你唔會見到人要幫嘅。咁你個瑜伽就係啦，練嚟做乜咧？即係總之，你問我做完瑜伽之後，你冇變成一個 kind 啲嘅 personality，a kinder person， 等你個 yoga got something 有啲問題。如果個瑜伽練習冇令到呢個世界變得和諧啲嘅話，等個瑜伽唔 suppose 流傳到今時今日。Guruji講我哋要揾到自己嘅 internal peace， 而呢樣嘢先會令到世界和平。每個人入邊都冇嘛，因為所以而家先會有繼續打仗。咁我哋個 internal 嗰個 growth 個責任喺自己度，喺我哋每一個人嘅身上，唔關任何人事。尤其是你已經過咗40幾歲，其實我會話過咗35歲。你個人生唔再關任何人嘅事，就關你事。個責任喺你度。你20幾歲你都仲可以話我要有負任，我先有得點。你30幾歲之後，其實全部都關你事，係你嘅責任。你嘅責任去你 develop 你自己 internal peace， 你個 happiness 係咯。所以 Yama Niyama is a list to 俾你去望，咦，我有啲嘢我忽略咗嘅喎。我冇留意嘅喎，我有冇 own 一啲嘢我唔需要嘅？我有冇好喺度儲好多嘢咧？呢啲都係 Yama Niyama。所以你問我關好人同壞人唔係好關事。我可以係賊，我可以偷啲嘢去幫人。係好複雜嘅成件事，所以好同唔好。即係又或者，我俾一啲好 extreme 嘅 case， 係咪殺人犯就一定衰人？或者 Guruji 其中總之我哋每個人都係見到件事嘅一小部分，然後我哋就去好同唔好，咁樣。係咯，我哋冇見到成件事，我哋就開始去 point the fingers to 成嗰件事，令到我哋個人只可以黑同埋白，啱同埋唔啱。但呢個係一個好 stress 嘅嘢嚟嘅，或者我見到件事點樣令到件事唔好好 respond， 好 reactive， 就係停一停，諗一諗，我見到幾多咧？我見唔見到成件事嘅全部咧？好多時我哋都冇，我哋就理㗎啦嘛，個情緒係咯。
咁所以你問我好同唔好，其實仲有好多面要去睇嘅。嗰個人係好人定壞人？咁上堂我都唔理，都揼過你啦。我揼你嘅當下衰到爆啦，係咪？咁點解你會覺得唔係？我成日都咁鬧人㗎啦，所以我覺得我所以就係話，我都話啦，喺個窗對面望入嚟，哇！個老師咁惡嘅咁樣，不過課室入邊咧，係咪乜嘢係好同唔好？可能我淨係見到隔住個窗幾塊玻璃之後見到嗰件事，同我喺個房入邊發生緊咩事兩樣嘢嚟嘅喎。所以我哋即係你問我哋喺個 Four Stages of Life 點樣去有 moksha 嘅其中一樣嘢，就係我有冇嗰個冷靜嘅頭腦去見到件事嘅全部，或者好似頭先話，你見到你自己本身就係咁樣。二就係話 the things 嗰件事望落去 as it is。練完瑜伽應該有呢個能力啊！我見到嗰件事 as it is，冇 colour 嘅。如果可以嘅話，我哋全部人個人生都會好 smooth，同埋會好開心。真㗎！如果我見到件事嘅全部，唔好話全部，即係一個人都好啦。有時你話你好鬼唔中意嗰個人，其實你對佢有幾認識？諗深一層，好少嘅啫。佢可能就係做咗啲咁多嘅嘢，就係踩到你唔知乜嘢，踩到你條尾，然後你就開始去覺得呢個人唔 OK。問題你其實對嗰個人係認識好少。咁如果你知道其實我認識佢好少，佢呢個行為我自己係攞自己就點樣講啊？對號入座嘅時候，咁其實呢個人做嘅嘢其實唔係 personally 向住你嘅，可能頭先佢發生咗啲咩事，然後佢講句嘢語氣大啲，然後你食晒佢，咁你咪見唔到件事嘅全部咯。所以我就話，如果我可以見到件事嘅全部，我有呢個能力，如果喺呢個年代，我簡直覺得自己有 super power。如果我有呢個能力嘅話 ，OK， 好，下次多唔多㗎？都多嘅喎，咁啊一個 chap 就係淨係嗰個啦，之後先係 Yama 嘅。其他人唔好補充啊嘛。嗱，問題係歡迎嘅，我哋其實有個 WhatsApp group 咧，睇咗書有問題可以喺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問嘅。OK，that's it。